大家好，我係蔡寶寶，今日同大家落到嚟觀塘，啱啱喺 B 出口出咗閘。今日同大家去一間香港最平、佔地4000尺嘅建材批發中心。見到 B3呢個出口落返地面，沿住開源道呢條路直行，由地鐵站行過嚟開源道大概用咗3分鐘，行到呢個燈口，轉返左手邊，過返馬路直行，過咗馬路一直直行，行1分鐘就到啦。話咁快行到嚟鴻圖道80號。過返對面馬路，行到嚟入嚟地下，見到呢間鴻圖80號建材倉。好啦，我哋入到鋪頭啊，呢度都好大喎。係，你好啊。係。有咩幫到你啊？因為屋企人準備裝修啊，咁想睇下啲嗰啲洗手間用嗰啲嘢啊。瓷磚啊，同埋嗰啲門啊，總之裝修嗰啲材料咯。好啊好啊，呢度咧有好多唔同品種嘅建材嘅。係。有瓷磚啦，係啦，有潔具啦，有玉屏啊嗰啲，好多飾面上裏邊啦。哦，我可以影個可？可以啊。好啊好啊 ，thank you。咁咧，屋企咧準備全屋裝修啊，因為爸爸做裝修啦。咁朋友介紹我過嚟呢度睇一睇啲玉屏啊、洗手間啊，同埋其他嗰啲磚啊、木門等等嘅。呢樣啲建材有好多唔同品種嘅建材嘅。哦。咦，係喎。有進口意大利生產都有啦，有國內嘅好多有國內嘅品牌啦。咦，我可以慢慢睇個嗬？可以隨便參觀。唔好意思啊，阻到你啊。好，唔緊要。哇，有啲好得意嘅卡通磚喎。呢啲就花磚啦，係啊，做啲飾面嘅。哇，好靚喎呢款。色花磚。咁佢有唔同款式嘅磚啦，啱晒啲唔同 style 嘅人士。咦？呢啲係鋪地下㗎？係啊，呢啲木紋磚嚟嘅，鋪地下㗎。哦。呢個有啲細啲嘅 size 啦嚇。係。亦都有啲1.2乘200嘅。我想問呢個價錢係？呢個價錢已經折實咗，可以做9折。哇，好平喎！OK。咁另外呢邊都係鋪牆定鋪地下㗎？呢啲磚。鋪地下嘅。呢啲木紋磚鋪地下為主。OK。哇，好多款式哦！係啦，如果你咧想睇到入邊個鋪完嘅環境嘅話咧，可以掃描我哋個 VR 睇到入邊嗰個。即係掃呢個 QR code。係啊。哦。掃呢個 QR code 睇到入邊嗰個全景鋪出嚟嘅效果。明白。另外仲有啲唔同款式嘅磚啦。咁呢啲磚係鋪牆身定係地下㗎？呢啲磚係鋪牆身嘅。哦，係咯，我見到啲花。做啲特別效果咯，可以。係。即係譬如櫥櫃嘅上邊吊櫃同埋地櫃嘅中間咧，可以做啲特別嘅顏色咯。哦，幾靚喎！呢隻色都。做啲配搭啊，有啲顏色。明白。特別嘅效果。呢啲咧就係啲叫石塑板。係。一啲比較新穎啲嘅地板。佢係一啲石粉同埋一啲係咯合成而嘅，即係合成嘅。咁咧就可以係啦，特別適合嗰啲新收樓嗰啲居屋啊咁樣嘅。係。咁佢哋唔使大搞，直接個水泥面啦，直接鋪上得㗎啦。哇！我見到個價錢咧好實惠喎。係啊。係18個半一尺。咁一尺都一件圍翻就3尺到啦。係。咁都好抵啊！係咯，咁大塊喎，幾十蚊啫喎。幾十蚊。同埋好多顏色揀啦。咁下次我過嚟咧，可能帶埋
爹哋過嚟，因為佢做裝修咧，我哋屋企大執咧，可以喺度慢慢揀晒，一次揾你送過去屋企。可以。係啦。我哋呢度咧專係即係貨裝修師傅買料嘅平台嚟嘅。哦，明白。咁見到呢度都有啲鋪地下㗎嘛？呢啲雲石磚。係，呢啲鋪地下為主，鋪牆身亦都可以。哦。有啲人咧選擇咧鋪個牆身咧，會顯得個牆身特別硬朗。係。好多款啊！鋪地下亦都可以。係。明白。佢係屬於高溫磚嚟嘅，比較耐磨，比較硬啲嘅。係。耐磨耐翻硬啲。係啦，好。哇！有啲再大塊少少喎。呢啲大件呢個磚係可以呢啲細件啲嘅。呢啲係咪會鋪廚房為主咧？呢個係會鋪牆身為主，呢啲都係鋪廚房、廁所為主咯。好，咁我都影個價錢俾屋企人睇先。你影到呢個價咧，仲可以做切實嘅。哦，好啊。係咯，嗱，你見到我哋呢個價錢啊？咁旺角咧嗰邊建材市場咧賣緊接近30蚊，我哋呢邊26蚊啦。咁師傅過嚟買咧，我哋仲可以做到個折頭做多啲。哦，明白，好啊。我都覺得你哋呢邊咧嗰啲建築材料咧係平過旺角嗰邊㗎，因為我都搬過幾次家啦，買呢啲咧都買過好幾次㗎啦。係啊，我哋開喺觀塘區咧，即係嗰個皮費低啲嘅話咧，係可以啲價錢抵玩啲咯。哦，明白，好。可以啲師傅賣嘢喺呢度集中賣嘢啦，會平啲，同埋咧慳翻啲時間咯。哦，好，我再睇睇啊。咁另外呢邊咧有啲再大啲嘅磚。感覺咧呢啲咧鋪喺地下咧就貴啲。另外咧呢邊都有好多唔同款式、唔同紋嘅磚，價錢都好實惠。呢邊咧就係呢啲意大利入口嘅瓷磚嚟嘅，就係正宗意大利生產嘅。好。我摸到個質感都幾好喎。意大利瓷磚佢個紋理同埋嗰個自然感咧，就會靚好多嘅。係，因為摸到咧，佢係有啲好似係咪磨砂嘅感覺？磨砂嘅感覺。係啦。個質感豐富啲啦。係。都有好多顏色喎。好多色嘅係木紋磚同埋牆身磚咯，地下磚。係喎，睇埋呢邊先。咦？多口問句啊！你哋呢度開幾多點㗎？我哋開早上9點至到夜晚7點或者8點鐘都得。哦，明白。好，睇埋呢邊先。咦？有多嗰啲。有啲板岩係啦，呢啲就係啲雨林色嘅花灑。係。睇睇個價錢先。咁有啲靚啲嘅。如果啲高端嘅品牌咧，就會貴少少。咁一分錢一分貨。香港嘅名牌咧，中端啲嘅係。好抵啦！呢個800幾蚊真係好抵喎。係雨林色嘅花灑。係啊，你買個普通嗰啲都唔止呢個價錢。係啊，普通嘅花灑都唔止呢個價錢。呢個真係抵啊！真係抵㗎。係。OK。同埋有啲新款嘅顏色咯。呢啲窗灰色嘅。咁就佢冇咁容易會即係乸色咯。係啊！呢啲可能如果用耐咗就會。同埋好容易咧，有摸到手指紋咁樣咯。哦，係。呢啲就唔會。咁價錢都唔貴，呢個都係1668。係啊，1668連埋個龍頭同埋上邊個大花灑已經。呢個都好靚啊！係啊，呢個已經係3合1㗎啦。係。佢下邊呢個位呢個6號出水啦。係。上邊呢個大花灑啦。係。上邊仲有個雨林嘅。3合1。同埋咧，佢係突破咗一個傳統嚟㗎，咁可以咧做到呢個咧，去選擇呢個檔位，選擇邊個位置出水咯。係。即係譬如呢個上邊嘅大花灑。係。呢個雨林式嘅大花灑，呢個普通花灑。係。咁啊係咯，咁啊另外咧就呢個6度式嘅出水位咯。係。好，唔該晒。哇！呢邊呢啲好靚喎。呢啲板岩嚟嘅。
板岩就好大件嘅，即係去到1米或者800啦，成2米幾嘅已經。係。成幅牆咁喎。係啊，咁有啲做啲飾面牆嘅，可以頂天立地啦，由地下上到天花頂度做一幅過咯。好多顏色，好多花款。係。另外咧，呢邊咧都有好多嗰啲梳妝鏡同埋洗面盤。咁呢款咧，我覺得幾靚喎。呢個3280。3280一整頭㗎啦，已經。一套啊？係一整頭。哦 ，OK。有鏡櫃啦，有台面啦，同埋有下邊個地櫃啦。一整頭。呢個幾靚。呢個款式幾靚。係啊係。同埋佢係不鏽鋼嚟嘅，呢個好實淨，不鏽鋼。哦。實心嘅不鏽鋼。嗰啲價位都好靚咯。係啊，都係緩衝嘅。好，唔該晒。上我哋網購平台嗰度咧，了解我哋啲款式啊咁樣嘅。哦。我哋呢度有個網購平台啦。係。可以過嚟我哋網購平台咧，去即係挑選你哋中意嘅款式咁樣咯。哦，好，唔該晒。我哋有個最新嘅物料嚟嘅，呢個係一個飾面板嚟嘅，即係飾面效果嚟嘅。咁呢個板咧就係未來嘅趨勢嚟嘅。咁叫做竹青，即係竹炭板啊，叫做。係。係啦，咁呢個竹炭板嘅話咧，就係可以即係做飾面牆嘅，一整幅嘅。咁就佢施工容易啦。係。同埋咧就係成本低啦。係。做出嚟嗰個有好多顏色選擇啦，做出嚟個效果豐富啦。係。好。影一影先。係啦，大概咧就如果一幅效果牆嘅話咧，大概2000蚊就可以做得到㗎啦。都好實惠喎。係啊，仲有啲金屬嘅線條啦，做封邊啊咁樣，大家做2件板嘅過渡位。明白。咁啊，玉屏咧，我哋咧就係可以度尺啦，即係我哋有包度尺啦，同埋包安裝嘅。係。我見到仲有2年嘅原廠保養喎。係啦，有2年嘅保養。如果做一啲鋁框款嘅話咧，3000幾蚊都有就可以有啦。呢啲不鏽鋼嚟嘅，全不鏽鋼。咁呢個價錢都好抵喎，4000幾蚊。4000幾蚊係包度尺包安裝。係。咁仲有唔同嘅款式嘅，有玫瑰金色。係啦，玫瑰金色。同埋呢個啞黑色。呢個都型喎，呢個都係5180。係啊，呢個都係呢個係無邊框嘅，係比較時尚呢個款嘅。咦係喎，佢係冇金屬邊框嘅，就係上下有條迴軌嘅。係，呢個幾靚。門口咧就馬桶門口都有嘅呢度。係。咁呢啲都係窗灰色啦，係啊，用起嚟咧就唔會流跡咯，即係冇咁容易變色啊咁樣咯，唔會。係，呢個價錢都好抵喎。係啊。呢啲價錢好抵玩㗎，600幾蚊又有。係咯。仲有10年保養喎。10年？係啊。哇，好正。好，咁呢邊仲有啲馬桶嘅，大家都可以參考翻啲價錢。呢個 Total 啊？係啊，呢個 Total。高嘴嘅座廁，係啊，1750喎。係啊，1000零蚊㗎。離遠影一影俾大家睇睇個款式。呢度係一啲防火膠板嚟嘅。係。咁我哋咧就有好幾個品牌嘅防火膠板，有好多顏色選擇啦。佢全部顏色都喺我哋呢個場咧 show 曬出嚟嘅已經。係。咁啊嗱，呢啲咧可以咧直接做埋個門板出嚟俾我哋睇到啲款式。即係呢啲防火膠板做出嚟嘅門板嚟嘅。係。咁啊呢個富美加啦，呢個德利板啦。係富美加。富美加係。好。一個香港一個防火膠板好大嘅牌子嚟嘅。係。咁呢個德利板啦，亦都係有做啲門板做起咗俾我哋去選購啦。係。直接睇咗隻門板做出嚟效果。如果你想更加多顏色嘅話咧，睇呢啲飾面卡。哦，好。呢啲卡仔會更加多顏色咯。我影一影啊！好啊，影一影。哇，真係好多顏色啊！另外呢條咧就有啲就有另外一隻牌子叫亞美加，咁有啲顏色都可以自然變色咁樣選擇嘅，係好靚嘅，真係好見㗎！你中意咩顏色，你深淺度都有，可以點揀到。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咧，啲 colourful 啱晒啦。係啊，colourful 啱晒小朋友。係啊係。啲餐飲啊或者有啲幼稚園嘅話咧，都可以過嚟揀顏色嘅。係。做啲繽紛效果。飾面牆可以做。好。咁呢度咧，我哋有啲門板啦。係。呢啲其實咧。防
防火膠板或者呢啲門板咧，都係for一啲裝修師傅或者設計公司過嚟買嘅，過嚟訂料嘅嚇。全部呢啲可以訂製嘅呢啲呢啲門板咧，可以訂製可以，仲可以發光嘅呢啲。好靚！係啊，咁呢啲咧就係啲油漆面嘅，吸塑面亦都有啦，係咯。明白。咁啊，呢啲都係啲門板。好。呢啲叫做皇冠膠板嘅，咁啊都係有好多顏色，好多顏色嘅選擇啦。佢哋都可以咧，可以幫我哋做即係定製啲門咁樣咯。有鋁門啦，有呢啲木門啦咁樣咯。係。好，明白。而家影啲顏色先。好。行過啲咧，呢邊有好多門啊，順便睇埋先。咁佢款式都幾多？我哋呢啲門咧就做大門或者房門啦。個性價比好高嘅。咁嗱，你見到呢2000幾蚊有一套噶啦。係喎。咁呢啲半實心門咧咁我哋可以做到2000幾蚊一套咯。哇！門加個框線2280啫喎。如果淨係門就呢個價錢。OK， 明白。咁嗱，你見到我哋啲門啦咁有啲生態板嘅門咧，其實係刮唔花嘅。呢啲門刮唔花嘅，好實淨嘅，可以配啲金屬嘅線條效果咯。係啊，呢啲唔花咯，刮都刮唔花嘅。係。我哋呢度咧好多生態板嘅飾面可以選擇嘅。咁譬如話咧，有啲設計公司有啲裝修公司咧，可以揀我哋適合生態板咧做傢俬嘅。佢呢啲嘢都係刮唔花呢啲，唔會刮得花嘅。好。你好似呢啲生態板，刮唔花好耐用喎，好耐用嘅係啦，佢比較防水啦，耐燃啦，同埋咧係耐刮花咯連防火嘅功能都有埋。耐燃咯，係咯，防火功能都有嘅。好，明白。好多顏色選擇咯，係啊，你可以過嚟咧，即係譬如話咧做傢俬嘅話咧，可以揀好多顏色啦，有成100個顏色可以選擇嘅。好。有木紋啊，有織紋啊，有石紋都有嘅。好多顏色嘅。好，唔該你。大版嘅選擇咯。係啊，我見到都好多款式，有啲有紋或者正式。係咯。我哋呢度咧有啲鋁門咯，譬如呢個巴士門啦。有啲比較新款呢嘅窄邊框嘅呢啲鋁門啦。係呢個鋁門啦，比較窄邊框嘅。係咯。咁啊好實淨呢啲邊框，多啲好實淨。我哋呢個咧係 PD 門嚟嘅，咁咧就佢嘅好處咧就係可以咧即係燙過嚟，跟住然後咧再將佢打開佢，都可以出嚟嘅。咁呢個出嚟空間好大嘅，咁好適合香港嘅屋企嘅細間屋仔咯。所以個門口就會厚啲咯。係啦，好實淨嘅。咁啊係咯，其他呢啲鋁門都有啦，即係如果呢啲有啲人屋企個廁所冇乾濕分離嘅話咧，咁就要做個鋁門咯。防水啊嘛，可以。防水咯，係啊，唔會因為粒木咧就會令到個門咧會發黑啦、發霉咯。呢個幾好喎。呢個都幾好嘅，呢個都可以，仲有防濕，即係有呢啲磨砂玻璃唔會透到。有私隱。有私隱係。唔該。我哋呢度有啲門鎖嘅，咁啲門鎖咧其實咧好實淨，咁可以同啲門配套嘅。我哋咧係可以咧，即係想買門鎖同埋門頂啊，嗰個磁吸啦，同埋門膠啲咁大概都係加即係100幾200蚊度咧，就有個配套啦。哇，好抵喎！係啊，所有門嘅五金咧都可以呢度咧可以睇埋。好，唔該。咁係啦，龍頭啦，水龍頭啦，我哋有啲套餐嘅。咁譬如話咧，呢個有啲高熱嘅牌子啦，咁譬如話咧就係1、2、3、4，咁都係1000幾蚊度嘅啫。即係大概1000幾2000蚊度咯。咁譬如話咧，有啲我哋啲自己代理嘅品牌啦，或者 Delong 呢啲咧。咁我哋咧大概都係1000幾蚊度就賣晒全屋個龍頭啦已經。即係有浴室啊、廁所、廚房啊嗰啲都賣晒啦已經。包括埋花灑嗰啲。好。咁價錢都好實惠，見到1000零蚊已經有一套啦。1000幾蚊度啦左右。同埋都有唔同嘅款式啦，適合唔同嘅家庭。老闆啊，我今條片咧會擺上 YouTube 㗎 ，OK 啊嘛 ？OK 可以啊。好啊，咁咧，如果我啲 YouTube 粉絲咧睇咗呢條片咧，有冇啲咩優惠㗎？有，如果你第日呢個朋友過嚟買建材嘅話咧，過嚟呢邊觀塘紅頭80。
係，我會俾啲平啲嘅折扣你哋啊。啊好啊，咁我屋企裝修都會過嚟噶，咁多謝你今日介紹。多謝晒。Thank you。好啦，今條片同大家影到呢度先，中意嘅朋友記得俾翻個 like 我，同埋訂閱翻我頻道啊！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